Hello，又係我哋啦。上一次咧，我哋都講咗好多關於舞蹈啦，特別係都連結咗好多埃及啦嘅嘢。今集咧，我哋咧決定咧就深入探秘關於埃及古文明嘅一啲嘅鮮為人知嘅一啲秘密嘅，好冇？係秘密添啊！喂，咁不如直接跳入去啦。即係原本我仲以為係講最近香港嗰個埃及展啊，有啲人話睇完頭暈唔舒服嗰啲，咁唔好講嗰啲啦，不如講翻你嗰啲先。都唔好住先，我哋可講咗呢一啲先。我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個口噏咗秘密，咁我諗呢啲都係一啲秘密嘅嘢嚟嘅。啊，我想問下咧，我都有好多朋友啦，都話佢話喂，我睇咧好似啲人哋講咧，如果去埃及展嗰度咧，都會頭痛啦，跟住唔舒服啦，仲話唔好影嗰啲片啊、影相啦呢一啲嘢，好似有好多禁忌都唔可以做㗎。我想問係咪我哋要小心呢一樣嘢啊？我覺得第一樣嘢就係大家要調整個心態，就係尊重。尊重。咁究竟係咪唔影得相、唔影得片咧？其實好多人影完相、影完片咧都冇事啦，冇唔舒服、冇頭暈啦。因為我自己都去過世界各地好多唔同嘅埃及博物館，大量真品係啦。咁但係我都有影啲相翻嚟做記錄啊，嗰樣我都冇事。我甚至通靈去 read 佢哋嗰個石牌上面嗰啲文字係講咩都冇事。咁所以大家可能即係再思考一下，我哋由一個物理嘅角度思考啊，係啦，最物理嘅角度，平時你搭地鐵會唔會頭痛啊？咁啊有啲人可能話，我會，咁啊點解啊？好嘈啊，空氣好差啊，好逼啊，咁會唔會其實香港嗰個展都係好人多好逼咧？即係因為之前睇新聞都係要排2個鐘咁啊，即係可能大家排2個鐘入去睇展，人又多又嘈。空氣質素可能比較差啦，或者二氧化碳比較多啦，即係呢啲全部咧都係對於身體嚟講係一個壓力嚟嘅。咁你覺得唔舒服咧係正常嘅，科學地去睇。又或者本身都等咗2個鐘入去，然之後又要咁樣人山人海喺度睇，哇，好辛苦，脾氣都唔好啦。咁啊呢一個部分我哋都唔可以抹殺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從靈性或者能量角度，係咪真係好邪啊？始終係一啲屍體啊，或者係陪葬品啊，會唔會有啲咩怨氣啊、詛咒啊嗰啲咁樣？我覺得唔需要諗得太複雜。即係如果你真係好唔舒服，甚至乎想嘔啦，即係真有啲人會咁樣嘅，我都見過。咁其實可能你前世，即係如果你相信前世嘅話，你前世同嗰個物主係有啲瓜葛咯，或者可以咁講。但係有啲人啊睇到好興奮啊，覺得好有親切感，咁其實都係可能你前世同個物主或者呢一個系統係啦。如果講陪葬品嘅話，咁可能就係同呢個殯葬有關嘅東西，你係可能前世做過，咁所以你會覺得好有親切感咯。所以因人而異咯。因為其實我自己又去過埃及啦，咁當然我會成日影片啦，係咪？咁我亦都直情係影晒成個展覽，好大部分嘅都影晒，然後擺上 YouTube 啦咁樣。咁所以如果真係 touch wood 有事咧，應該可能都幾大件事啦。因為好似啲人話關於圖坦卡門嘅嘢都有一啲詛咒啊嘛。但係我自己啊我係頭幾日去嘅，即係我係頭第2日，因為佢好似星期4係第1日，跟住星期5就係第2日，咁我係第2日就去，咁我係冇經歷過星期6日最多人嗰個高峰時期，咁所以咧我去嘅時候，可能一嚟我自己覺得因為我可能又睇咗啲埃及舞啊，跟住然之後，我覺得嗰個能量，坦白講，因為我對能量有敏感啦，咁所以咧我都覺得幾強大嘅。不過對我嚟講，嗰種強大又未至於會令到我頭痛啊或者唔舒服啦，因為可能for我嚟講就唔會唔舒服嘅。然後就係入到去咧，我有一啲石像啦，或者一啲擺設咧，係明顯地都 feel 到佢嘅能量嘅咁樣。咁我都有嘗試同佢做一啲連結啊咁樣嘅。咁當然我自己連結之前咧都會。即係我入去之前，我會 set 咗一個保護先嘅，因為其實唔係話你去唔去文物展有保護啦，即係就算我每一日我自己都會 set 一個保護俾自己，因為能量咧唔係話淨係文物先會影響到你嘅，人本身都已經會影響到你，你身邊嘅人事物都會影響到你嘅。
咁只不過 set 咗個保護咧，係有一個過濾咯，係咪？咁但係當然如果好似頭先你咁樣講，如果去文物展可能呢啲會頭痛嘅話，就真係可能之前有因果關係啊咁樣。但你發唔發覺一樣嘢咧，就係埃及嘅嘢咧，經常性都俾人哋好似有一種好神秘嘅角度，甚至乎係詛咒又好，或者係有一種不可思議啊，甚至乎係同外星連結有關係咁樣啊？都會嘅，我諗同外星連結有關係，大家即係唔會覺得有意義，係因為大家真係到而家都未好解釋到點解啲金字塔嗰個每一嚿石個搬運同埋個 alignment 可以做到咁精準，即係對住啲星啊或者各樣嘢，咁解釋唔到就一拼就係外星啦咁樣，咁大家就所以會好想繼續知啊，因為呢啲嘢係解釋唔到嘛。即係譬如調翻轉就係話啊，其實譬如羅馬時期嘅古建築啦，咁其實喺意大利咧都見好多，但係點解唔會俾人神化咗，或者唔會俾人覺得同外星人有關？因為所有嘢都解釋到。咁我又想問一樣，所謂嘅解釋到啊嚇，即係而家我哋有陣時用解釋呢一樣嘢咧，其實係咪代表佢原本嗰一樣嘢先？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明。即係其實要解釋一件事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嘅，但係係咪真係佢本身就係真係呢一個嘅原因，或者係根據呢一個嘅源頭就係咁樣，都好難講噶嘛。所以點解即係埃及嗰啲嘢，既然仲留得翻喺度，而又解釋唔到咧，大家會咁着迷？因為其實好多嘢咧，譬如2-3千年前嘅嘢已經好難解釋到，因為可能好多嘢已經喺各類唔同嘅戰爭啦，或者係一啲革命入邊已經係摧毀咗。咁變咗你咪查唔翻咯。頭先我講嗰啲查得到嗰啲係因為已經好近代，科學都已經好發達，文字記錄已經好發達嘅時候，你就會揾得翻。咁但係幾千年前，即係埃及雖然都有3000幾年歷史啦，佢5000幾年前嘅事，亦都冇一個好完善嘅文字系統係我哋識得解讀。但係而家有陣時都會有啲人教埃及文噶嘛，咁佢能唔能夠將嗰啲嘢翻譯翻出嚟，或者係話翻俾我哋聽咧？其實好有限啊！其實如果大家中意研究埃及嗰個文字 hieroglyphs 嘅時候咧，你上 wiki 咧就揾list of hieroglyphs。咁啊有晒嘅勁長個 list，我都有陣時會喺嗰度揾 reference 嘅。但係好多時我去做解讀嘅時候咧，我會去揾呢啲咁樣叫頭腦嘅資訊啦。跟住分析完之後咧，我會再做通靈，去 double check 仲有冇嘢多，有冇嘢少。跟住我就會發現原來好多人做翻譯嘅時候咧，淨係用頭腦方式咧，佢又唔係錯得晒，但係當中意味住嘅嘢會更加多咯。有一樣嘢我好想問下嘅，嗱頭先你話通靈啦，咁通靈呢一樣嘢咧，其實係咪每個人都通到？甚至乎，譬如你通靈埃及啦呢一樣嘢，其實點解你會可以通靈得到埃及？亦都有一樣嘢想問嘅，啲人好多人都會問，咁你通靈嗰樣嘢係真定係假㗎？咁樣咯，都可能都有啲疑問咁樣㗎。咁首先通靈係咪個個人都做到？其實係嘅，每一個人與生俱來都有能力，但係點解有啲人做唔到？咁就係同我哋上一集講笑有冇人天生係唔識笑嘅一樣，就係後天 block 咗。咁所以就會話直接通唔到靈，收唔到信息，因為即使你收到，你都話我收唔到，假嘅，我諗出嚟嘅。即係所以係要再訓練翻，唔係點樣去通靈，即係唔係加法。而係點樣去掹走一啲自我否定，係減法嚟嘅。咁其實既然每個人都與生俱來要通靈，咁通靈有咩好處？同埋呢個，我覺得大部分一定講唔係一個必要性㗎啦。其實，咁但係只不過係點解有啲人會想去學通靈咧？或者係你覺得你身邊都有好多學生啦，都係因為學習可能同唔同嘅埃及嘅神而去通靈啦。你又覺得點解佢哋會選擇去想同埃及嘅神有種通靈嘅呢一樣嘢去學咧？因為通常咧，譬如同一個神明合作啦，你可以連結佢啦 ，connect 可以通靈 channel，呢兩個係最常嘅方法啦。咁但係有陣時大家會覺得連結就好似打個電話俾朋友咁樣，你有事問佢去答你。
但係點解啲人會揀 channeling 通靈？就係覺得將佢嘅能量帶咗落嚟，可以直接幫你做調整。好多人以為通靈淨係收信息，其實唔係㗎。好多時通靈咧，你係吸收緊佢嗰個能量，甚至乎有啲通靈嘅方法係你會讓咗一半嘅身軀俾佢入嚟。但係呢個我就好少叫大家咁樣做嘅，因為要首先做好多嘅 protection， 係啦。咁我亦都有想問啦，我點知道我通靈嗰個靈究竟係咪真係呢一個靈，定係假嘅，定係我以為嘅咁樣咧？第一樣嘢就係一定要反問佢，你係唔係嗰個我要揾嘅人？但呢一樣嘢都好難㗎喎。如果我一直都覺得係，咁我可能我前設咗佢每次答我都係㗎喎，會唔會咁啊？你可以試下。係啦，大家可以試下。因為咧，你起碼要問4-5次嘅，甚至乎你覺得問4-5次唔夠，你問到你覺得我真係個心定。我成日都話嘅，做通靈咧，你唔係交試卷啊，你覺得嗰個狀態唔好，你唔 sure 嘅話唔好做。即係如果你連收個系統唔係你都唔肯定嘅話，就唔好做。你咪 connect 咯，淨係做連結咯。咁連結又同通靈呢樣嘢頭先講過啦，連結可能就係嗰種能量降落嚟啦，唔一定要同佢去做一個通靈嘅呢一個模式啦。咁連結又安唔安全呢？相對地安全啲，但都有風險。係啦，因為有陣時我哋都會見到有啲人咧，本身個狀態好差，同埋我哋成日都笑咧。講啲正路嘅嘢佢又唔聽嘅，跟住咧講啲唔正路嘅嘢佢就全部都聽。咁咩意思咧？即係譬如我連結天使，譬如我連結天使啦，咁啊天使叫你咧就要開始學識愛自己咯喎，唔可以24小時邊個打電話俾你都聽喎，你要可能夜晚11點咧就熄電話，好好地瞓覺，話唔聽嘅。跟住然之後可能咧。唔知連結咗啲乜嘢啦，話就話連結天使，但可能連結咗啲古怪嘢啦。跟住咧，佢就同你講：你真係要咧無條件開放俾你朋友㗎咧。你要咧無論佢點對你都好咧，你都一定要聽佢電話㗎。所以咧一定係無論夜晚3-4點都好啦，你都一定要聽佢電話。咁可能你會問：究竟邊個信息先至係真嘅 ？OK， 一個叫你愛自己。熄電話，另一個就叫你要無條件任何時候24小時都聽你朋友電話。其實後者好似好有愛喎，好 support 你做一個好大愛嘅人，但係你有冇諗過對你自己好唔好咧？對你嘅身體承受得，你身體承唔承受到啊？定還是原來前面嗰個 message 叫你自私啲，要有私人空間，其實係俾機會你去休息養翻好自己嘅身體咧？好多時咧，啲同學仔問我點知個信息？啱唔啱？好唔好？係咪真係天使俾？我會答翻佢，你不如自己思考一下佢個 message，Does it really make sense for you？合唔合理？咁你就分辨，因為好多時候我都咁講嘅。天使叫你 quit 咗份工，你 quit 唔 quit？天使叫你飛咗嗰個虐打你嘅男朋友，你飛唔飛？有時天使叫你做嘅嘢，你都唔會做啊，係好嘅你都唔做啊，咁真係有咩關係？呢個課題咧，或者呢一樣嘢咧，其實太多嘢可以傾啦。我哋先聽聽音樂，冷靜下先。
頭先都講咗好多關於通靈嘅嘢啦。其實點解會有通靈呢個？其實我諗通靈不嬲都有嘅，因為以前好多時候我哋睇啲電視劇都係問米啊、通靈啊。你感覺咧，通靈就係啲婆婆啊，跟住然之後攞埋喺度拍啊，跟住就同你通靈啊，喺度 channeling 啊咁樣噶嘛，係咪？但好得意啊 ，channeling 呢一樣嘢咧喺身心靈嗰度咧係好多時候講噶，即係譬如話咧，我嘅課程係 channel 出嚟嘅。我啲資料咧係 channel 出嚟嘅咁樣，咁然之後咧，通靈呢一個字眼咧，我諗因為而家始終都係九運啦，咁大家咧都會出現好多一啲課程咧，關於身心靈嘅嘢咧，其中一樣嘢咧就係通靈啊，同埋連結唔同嘅神聖啊咁樣。咁我就想問下啦，譬如話喺呢一方面，你都已經經常性做啦，甚至乎你都會教我哋啦。咁當然好多時候，唔係個個喺呢一個當，雖然你話係與生俱來嘅，但係亦都唔係個個係可以而家運用噶嘛。係啊，係啊。咁如果我哋有啲人真係想去學啦，咁應該先審視自己嘅邊一方面，你先好覺得你好適合開始去做呢一樣嘢呢？個人嘅穩定性，呢個個人嘅穩定性呢，即係譬如會唔會？人哋同即本身你已經決定咗，我想咁樣做，然之後咧有人同你講，不如你咁啦，嚟緊不如咁樣啦，跟住你就好容易放棄自己嘅想法嘅。呢個咧就係穩定性偏低咧，我自己就唔 recommend 嘅。咁所以咧大部分時候咧，如果你話啊，真係，但係有冇得救啊？我係呢種人嚟喎，有冇得救啊？我會即係所以點解我哋都會有 course 係薩滿鼓嘅 course。就係透過打鼓去訓練翻你同自己連結翻先，咁你將你嘅注意力擺翻喺自己身上，咁你咪冇咁耳仔軟啊，冇咁容易被動搖啊，咁你先至更加清楚邊一啲係我嘅想法，邊一啲係人哋加落嚟嘅想法，我而家嘅身體感受，我而家嘅能量係點樣樣？呢一個頭痛，呢一個唔開心，呢個背脊痛係我嘅，定還是因為我能量敏感？即係好似你咁，可能你去搭巴士，其實你嘅背脊痛係原來係隔離嗰個人背脊痛，唔係你嘅。咁但係呢啲你都首先要好 sure 你自己個能量，你相信自己，你先會分辨得到有啲咩係唔係我嘅咁樣樣咯。因為你要分得到係邊啲嘢係自己，邊啲嘢係出邊嘅，你先至會分辨得到邊一啲收翻嚟嘅信息係嚟自於邊一個人。我覺得咧，如果你耳仔軟啦，或者係你唔相信自己咧，你咧越係 channel 或者係咧，我有一樣嘢就想問，如果譬如我可能我真係唔熟呢一樣嘢，但係我又想問人嘅意見，咁但係有啲老師咧，佢又真係好似佢話可以通靈啦，或者係可以俾到啲神明嘅意見啦，咁樣俾你，咁你覺得應唔應該或者點樣去選擇呢一啲老師咧？我覺得一開始點樣 end up 去某一個老師嗰度咧，其實都睇緣分啦。可能係好嘅緣分，可能係完結一啲之前留落唔好嘅緣分。咁所以有陣時俾人呃都唔出奇嘅。咁但係我自己會覺得啦，如果譬如你去完某個 centre、某個佛堂、某間教堂、某個老師嗰度，你個情況係越嚟越衰嘅，越嚟越差嘅。佢教你做某啲嘢，叫你課金做某啲嘢，你嘅人生係越嚟越衰嘅。譬如總之各類型嘅衰啦，你自己都覺得哇，點解好似我唔係應該一路進步修行，自己會越嚟越好？點解會越嚟越衰嘅，越嚟越懶惰嘅，越嚟越混亂嘅思緒，越嚟越混亂，唔係清晰嘅，咁你就知要停啦。無論嗰個老師幾出名都好，幾有權威，你都係要停。呢一個過程咧，我係體驗過一段長時間嘅。長時間係幾長啊？長時間我諗都有成年幾啊。可唔可以分享下，等我哋嘅觀眾可以小心啲？我會我簡單分享下啦，因為我覺得可以，我覺得係一個經驗嚟嘅。即係譬如話，點解我會覺得channel 究竟係咪而家嘅我哋係必須啦，甚至乎需要揾一個老師去問佢嘅意見，而唔係問自己咧。咁當然你自己可能你都未必相信自己啦，或者可能當下你好亂啦。但係如果你揾老師嘅時候，某程度上你將嗰個
選擇權或者自主權係交咗俾別人嘅。咁呢一樣嘢咧係要以前嘅我咧係唔識呢一樣嘢嘅，可能我會參考下啦。但係我都叫做好少少，因為我都叫做仲有理智存在。但係有啲人可能佢真係耳仔軟得好犀利啊，甚至乎係佢已經對於自己好冇信心咧，佢真係可能會將自己嘅選擇權或者自主權已經交咗俾個老師。咁至於個老師係光嘅定係唔光嘅咧，咁唔可以話佢黑或者係有屎或者有污糟嘢啦，我只能夠講唔光啦，係咪？咁其實你真係唔知噶嘛，因為你已經去到一個低位嘅時候，你點能夠分辨嗰個老師係光定係唔光咧？係咪？咁所以咧，我好多時候咧，我發覺一樣嘢就係，當你要揾一個老師咧，都要睇下你當下嘅狀態係點樣。甚至乎咧，你都要睇下你身邊嘅人咧，係對於呢方面有冇了解咯，同埋係咪呢一步係必須要行嘅嗰一步咯？即係假設你揾一個老師去通靈又好，或者行靈性呢方面都好，即係好似我哋之前有講過嘅，就可能係好唔好自己了解多啲自己嘅身體啊，即係唔係話因為我哋教跳舞賣廣告嚇，即係叫大家，不如你跳咗舞先啦，跳完舞之後你乜都搞得掂，唔係，只不過係好多樣嘢係你唔了解嘅情況之下，而你去做嘅話，有機會係由一個坑跳咗落另一個坑嘅。咁所以咧，陣間咧我哋會講一講下關於埃及呢一樣嘢。點解咧？因為好多同埃及嘅老師啊，或者係同好多唔同嘅專同埃及有連結嘅嘢咧，好似成日都會發生到一啲好離奇啊，或者好似有啲非純光嘅劇情會出現咁樣嘅。即係點啊？你賣好多關子啊？點解要賣嗰個關子？整理下再話俾大家聽。我哋聽歌先，提早聽歌。
好啦，當我整理完我嘅思緒之後咧，我可以分享關於埃及嘅一啲我覺得係咪離奇嘅經歷咧？定係？但係咧，佢呢件事咧係發生喺現實同埋喺一個虛幻嘅世界，但係同時間又喺一個老師嘅課堂嗰度嘅喎。咁事緣咧，其實有陣時我哋都會好中意上好多唔同嘅堂啦。之前講過，咁可能有陣時埃及嘅堂咧，我都唔明點解我都會有興趣嘅以前。咁同埋咧，我係上咗實 camp，已經一次過就上咗去到大師級噶啦，即係埃及嘅靈氣嗰啲所有嘢。咁但係其實用嘅又好少。我只不過有陣時我覺得學嗰樣嘢好似連結翻某一種嘅過去或者 past life 嘅碎片或者所有嘢啦，只不過純粹有興趣啦。但我知道喺現實生活上，我暫時用嘅唔多。咁後期咧，我就會上咗個老師嘅堂啦。咁個老師咧就話佢都好有靈力嘅，即係可能咧預測過去，即係過去睇過去或者預測未來咧，都好似都幾準下嘅。甚至乎咧都可能係channeling。有好多嘢問佢咧，佢好似都可以即刻答到你。咁有一樣嘢好得意嘅喎，逢係呢一啲老師咧，有陣時都俾到我哋嘅佢嘅有陣時候佢啲歷史咧都話，佢去完埃及翻嚟，之後咧就可能佢已經將佢過去嘅嗰啲碎片啊重整啊，跟住憶起好多嘢啊，包括憶起咗佢嘅以前嘅身份啊，甚至乎連佢嘅能力啊，都已經即刻好似叮一聲就喚醒你。所以你覺唔覺最近好多人去埃及啊？跟住同埋好多去完埃及翻嚟之後，就突然之間係咪叫包裝咧？包裝到自己好似學悟大師咁樣咯。即刻就好似係啦，即係當然啦，我諗可能都有好多大師嘅。咁只不過係哇，去埃及一次都唔平㗎，特別係話身心靈嗰啲，可能都5-6萬蚊一個 trip 啊，或者7-8萬蚊都有嘅。咁但係呢個題外話啦。只不過我想問下就係，好多老師佢哋譬如去埃及翻嚟啦，佢哋真係可能會叮一聲，或者真係會憶起呢一啲嘢。你點樣睇呢一件事呢？咁係咪所有我哋想加強我哋嘅能力嘅人，或者我哋啱啱學心靈嘅，想有一個進步嘅空間，或者係叮一聲嘅時候，不如都係去埃及一轉呢？咁樣？嗱，第一件事就係，首先咧，我係未去埃及嘅，但係我已經 channel 咗好多嘢翻嚟啦。咁所以係咪一定要去埃及？唔係。但係我上年我個朋友去完埃及啦，咁我哋靈性好 close 嘅，即係個 soul family 嘅關係好 close。佢去埃及每一日去邊度我都知，唔係因為佢同我傾偈，係因為我自己嘅靈魂記憶有啲嘢啪咁樣打開咗，咁所以我就會知道我俾人隔山打牛都開得咁勁嘅時候，其實啲人本人去到埃及一定會，即係如果你係時候記起嘅話，係會擘開得好緊要。咁問題就嚟啦。我會覺得盡量唔好一嚟就咁 intense 嘅，因為當你突然之間一嚟就咁 intense 俾人打開晒啲嘢嘅時候，你又可能 protection 比較差啦，或者耳仔軟啦，唔知道點樣分辨究竟我連結咗嗰啲係好定唔好啦。頭先上一節有提到嗰個後果係咪？咁呢個時候，但係你又真係收到好多嘢，然之後唔識分嘅時候，你又以為自己好犀利啦，做到好多嘢咧。In which is true，你真係收到好多嘢，但係個能量係好定唔好就唔知啦。咁然之後咧，如果咁唔好彩係打開咗自己，接收咗啲唔好嘅嘢，咁然之後嗱，高頻唔一定好啊。呢個好大嘅誤會嚟嘅，成日以為高頻等於好。外星嘅能量係全部都係高頻，即係大部分啦，都有啲低頻嘅外星能量，但係高頻嘅外星能量入邊嗰個人種啊，佢都有好人同壞人噶嘛。你唔係話我連結天狼星嘅人啊，全部都係好噶，冇可能噶呢件事，一定有唔好嘅人。你咁唔好彩連結咗唔好，你又唔識分，翻到嚟你就成為咗呢個壞人嘅扯線公仔啦，跟住就危害人間啦。但係問題係咧，我冇分，亦都冇去通靈，但係譬如我可能我就上堂嘅時間，俾個老師鬧我咯。我記得有一次咧，上一堂嘅時間咧，其實我係學薩滿嘅，因為我想體驗下薩滿啊嘛。因為薩滿喺嗰段時間喺 YouTube 度睇好多，我想睇下嗰個感覺係點。但係
好得意嘅，我又冇學過薩滿鼓啦。藥龍就簡單講下啦，跟住都唔好講呢啲啦，跟住就講睇你氣場啦。咁我睇唔到氣場噶嘛，跟住咧佢話咧，佢睇我嘅氣場咧，佢話點解你咁黑嘅？你知唔知啊？你知唔知你後邊黐嗰啲嘢係有幾多污糟嘢喺後邊啊？乜咁樣話我。咁但係問題係呢啲嘢我睇唔到啊嘛，同埋我冇嗰種感覺。嗰當其時啊，因為啱啱開始學啦，我冇嗰種感覺係點樣唔好法啊？雖然我覺得生活上嗰種豐盛係可以更好啦。你話如果哇，可能有啲人話好有錢啊或者咩，但我覺得我人生都 OK 嘅，都順利嘅，所有嘢都雖然又都好多課題，但係都可以完成得到嘅。但係當佢咁樣鬧嘅時候，其他嗰啲同學仔可能又有啲又話有靈視力啊，跟住啲咧又跟住就話咯。咁但係可能呢啲嘢唔係你而家呢一世做嘅喎，係啊，可能係你 past life 做嘅喎。咁但係呢樣嘢就係我如何去驗證啫？你明唔明白我意思啊？即係老師又不斷話你喎，仲要鬧你喎，跟住隔離個同學咧又可能附和睇到喎，但係又唔知喎。咁但係佢哋好得意嘅喎，所有人睇到同埋咧見到咧都係講啲唔講啲嘅喎。因為可能每個人都淨係睇到一忽咯。係啦，咁所以咧，當佢講啲唔講啲嘅時間，作為我啊，因為我真係親身感受噶嘛，咁我可以點做啫？我都唔知可以點做，咁可以點做啊？你得閒清下啦，你自己。咁但我係小白嚟噶嘛，嗰陣時候點啊？唸下經啊，你唔知點樣，你自己諗辦法啦。呢啲我好多時候都老實，我唔干涉你呢啲嘢，我唔做你嘅嗰啲叫做，我唔做你嘅架梁，我費事做你架梁，你自己搞掂啊！呢啲係你嘅嘢，唔關我事。但我就睇到，我而家話俾你聽，係咪好負責任咧？咁佢又錯唔晒嘅，因為即係我另外啲相熟嘅道家師傅都有咁講嘅一樣嘢，就係唔好立亂插手喺，即係唔好立亂做架梁，因為你做架梁嘅話就係將佢嘅 karma 自己孭咗。But 即係譬如我自己嘅同學仔或者嚟到呢個空間嘅同學仔，如果佢哋都有呢啲問題嘅話，我都會提佢嘅。即係譬如你可以選擇啲乜嘢，即係譬如有啲相熟嘅佛堂，你可以去做嗰啲冤親債主儀式啦，或者你可以抄經啦。抄經之後，我會話俾你知點做回向，唔係你齋抄咧，你唔回向咧都係冇用嘅。又或者你清理自己，可以點樣清理自己？有免費嘅方法，有課金嘅方法。咁但係即係我都係會叫佢哋自己做，但係 instructions 要明確啲就會好啲咯。不過我諗可能係一嚟我自己又冇乜經驗啦，上呢啲堂啦，突然之間有個老師咁樣講啦，雖然佢係後生嘅，但係佢好似靈力好高喎，真係。你就好似我哋之前講噶啦，你好似突然之間多咗個權威感俾佢。雖然咧佢咧就係成日都有好多冷暴力啊，佢唔係一個我覺得一個老師要做嘅嘢，即係一個好嘅老師會上堂嗰個氣氛，所有嘢，即係佢會好容易地。可能唔知點解會同啲學生傾偈啊，但傾嘅過程中咧，又好似冷暴力緊你嘅喎，即係好似咧覺得咧，你上一世做嘅嘢咧，好似咧真係好衰啊，衰到咧而家今世佢都好不自覺地咧會憎你啊，或者唔中意你啊，所有嘢咁樣。咁然之後咧，但係你又要繼續上堂喎，你係咪好似我咁樣？好變態啊！你覺唔覺得我自己好叻啊？我嗰個 moment 我可以知道佢講緊我壞話嘅同時間咧，我仲可以暫唔知，仲可以繼續如無意外咁如無好似上堂咁樣喎。我覺得你呢個 EQ 訓練應該開班。我 EQ 係好高嘅其實，但係咁當然啦，我覺得而家嘅我唔會咁樣做啦。咁你每個人都要 set 好一個自己嘅底線啦，同埋你都好簡單，我俾得錢，你咁樣做都唔啱啦，係咪先？即係如果以一個顧客嘅心態，好啦，第二樣嘢啦。咁咧，當佢咧拋咗好多呢一啲恐懼感啊、焦慮感俾我嘅時間咧。你自然不然就會想揾方法噶啦，係啊，但係你都未必夠膽問佢嘅方法噶啦，因為你可能會驚噶嘛。哇，個老師啱啱咁先鬧完你，你仲問佢呢樣嘢，佢都未必想理你啦，係咪？真係會咁樣噶喎。跟住然之後，我咪上網去 Facebook 嗰度睇咯。Facebook 係一個年齡層，我想講一個年齡先睇 Facebook。跟住然之後睇，喂，8月8號獅子座門戶開放。即係門戶係咪先子星嘅？係啦，哇，好勁噶嘛！跟住仲要係同埃及有關噶喎，係咪啊？即係埃及嗰個星咁樣，咁我就諗住去上啦。exactly 8月8號，但係因為我撞咗活動，我上唔到。但係個老師，另一個老師啦，佢就話
有得睇翻錄影嘅，因為嗰個儀式咧有得睇翻錄影嘅，到時你跟翻個冥想咧都可以 channel 到。跟住然之後，好啦，呢個就搞笑啦。好啦，當俾咗錢其實唔貴㗎，可能幾百蚊嘅咋。跟住我一俾咗 pay me 咗嘅錢，哇！即刻我 feel 到個頭咧好勁嘅能量喎。小白嘅你係真係唔知道呢個能量勁主要係光嘅定係唔光嘅能量嚟嘅。係咯。但係你就 feel 到好勁咯，跟住仲 WhatsApp 俾個老師，哇，好勁啊！頭先咧一俾咗錢咧就 feel 到有股能量落咗嚟咁樣啊。跟住好啦，就俾完錢，跟住過咗1個禮拜之後先正式上堂啦，或者可能睇翻錄音啦，即係睇翻錄影啦。跟住睇完之後，哇！我其實冇乜嘢嘅，因為我真係唔知點解我冇乜嘢。跟住然之後嗰個鬧我個老師咧就話：你做咗啲咩嚟？因為我第二日上薩滿啊嘛，繼續。你做咗咩？你去咗邊度？你知唔知道咧？我哋而家見到你個個都頭痛。佢成班學生話見到我都頭痛。好慘啊！咁樣公開話你嘅。佢公開話我唔止一次噶啦，可能第2次、第3次噶。跟住然之後咧，唔係公開話我唔止1次、2次，私底下我無限次啦，直情係。好慘啊！跟住然之後咧就話：喂，你自己瀨屎就得啦，即係瀨屎就已經夠啦，你仲要搞到我哋全部人都瀨屎咁樣。佢話咧，我哋唔知點解一齊上堂咧，嗰個 Soul Family 咧係有連結嘅。你知唔知你嗰個老師咧跟咗嗰啲咩非純光嗰啲老師咧？你知唔知當你上嗰個堂嘅時候咧，佢放咗啲飛針嚟啊？跟住又飛咗針我哋呢度啦，飛咗去過好多同學度啦，見到你而家個個同學都頭痛啊，見到你都已經頭痛啊咁樣喎。咁但係其實我又冇乜感覺啦，其實真心嘅，我唔知點解。咁但係佢又賴到我咯，跟住然之後覺得吓？咁點啊？即係你明唔明啊？你自己搞掂佢啦。咁你自己搞掂佢啦，所有嘢啦，又係叫我自己解決啦。我唔幫你解啊，你搞到我哋咁樣啊。跟住然之後咧，就你自己搞掂啊，你自己去問下你自己去，你話你學過噶嘛？咩扣井啊咁樣，你自己去解決啦咁樣。跟住然之後，其實有陣時候你就會突然間諗下，點解好似無端端上靈性堂會上到咁㗎？乜會有咁嘅嘢嘅咩？上一個靈性堂會去到咩飛針啊、頭痛啊，仲會影響到其他人嘅喎。你而家見唔見到個頭有咩能量？冇，但係我見到你嘅內心好波濤洶湧，仲有多啲嘢想話俾我哋知。好啦，跟住然之後啦，我哋繼續講啦，我哋唔播音樂啦。跟住然之後咧。佢咁樣講完之後咧，我更加無奈喎。其實咧，你望有冇喊咧？我當下冇喊，但係我暗地裏我都有少少唔開心嘅。但係唔開心在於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因為所有嘢都係佢講，佢啲同學講，或者啲學生講，我自己咧又唔太大嘅感覺啦，係咪？咁係有少少唔舒服嘅，但係我未至於去到咩頭痛得咁犀利。咁然之後咧，過咗1-2個禮拜啦，亦都係嗰個堂嘅薩滿完咗啦。咁佢揾到個方法，你知唔知個方法係乜嘢？咩啊？因為佢有同埃及嘅神連結㗎，其中一個咧係 Horus。咁佢話：我同阿 Horus 咧已經溝通過啦，唯一一個辦法咧就將你後邊嗰啲奶屎嗰啲針咧封咗佢。嚇！咪真係冇掹佢出嚟？掹唔到啊！我哋呢掹唔到，你自己去解決啦。但係我哋為咗唔想你影響到其他人咧，我要燒封咗你個頭裏面嗰啲能量先。不過咧，如果自從我封咗戴咗個頭盔喺你個頭度之後咧，你就唔可以再好似一般人咁樣 channel 緊一啲。哇！我心諗，好似雖然我有一半入戲，亦都有一半抽離嘅，因為我覺得佢睇緊武俠片定咩睇緊一套劇咁樣，定係唔通 past life 發生過呢啲嘢？跟住其實好搞笑㗎，個個都睇住㗎。跟住然之後咧就開始啦，就開始做好多唔知咩儀式，然後就將嗰個罩啊咁樣喺呢個頭度啊 boom 咁樣，跟住咧好似咧嗰啲針咧就唔會再飛出嚟啦咁樣，跟住個氣場好似包住咗呢個氣場，啲針可能咧喺內裏咧等佢哋啲咩能量消耗到咧，嗱我記啲啊，即係唔係點記得啦，因為太耐啦，能量消耗到佢唔會再飆出嚟影響到其他人，咁就等佢自己慢慢消耗到你 timing 到就會你自己再去埃及度揾阿 Horus 去解咗佢啦咁樣。好啦，跟住啦，佢就會俾咗個水晶鏈俾我，你自己每一日戴住呢個，我加咗詞噶啦，起碼呢一個水晶鏈咧都可以保護到你，你自己唔好除啦咁樣。咁樣呢個儀式冇收錢嘅，係啦，即係好彩佢冇收錢，亦都冇其實呢個只不過係第一話嘅，其實跟住落嚟仲好多。但不如我想問下啦，
聽完呢一件事之後，我哋聽聽音樂，跟住老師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究竟我發生咗啲咩事，好唔好啊？好。其實咧，而家咁樣講咧，好似好輕鬆咁樣啦，真係嘅。咁但係發生嗰段期間都差唔多有成2-3個月㗎，因為1個禮拜上1堂，佢10堂，好似咧呢10堂裡面咧發生嘅嘢咧，哇，好豐富。咁當然跟住落嚟都有繼續上佢嘅堂嘅，呢個等我哋遲啲後話啦。不如我哋先解構咗呢一個劇情先。嗱，當然我好明白咧，我嘅靈魂嘅經驗咧，亦都因為 karma 嘅關係咧，係要面對呢一樣嘢嘅。咁當然我亦都喺呢個過程中，我都會好相信自己係我有能力解決得到嘅，因為唔會有一個課題係你能力解決唔到嘅課題，貿貿然出現喺你生活上嘅。咁特別係你要開始接觸身心靈咧，你就真係有機會會開始去體驗好多身心靈嘅嘢，去令你增長智慧，咁先至真真正正咧成為一個身心靈嘅一個
我唔可以講係一個成功啦，只不過你真係真真正正行緊呢一條路，你就會好多課題去考驗你，你夠唔膽，你究竟夠唔夠膽繼續做啦。Yes。其實呢件事你都係第一次聽啦。你成件事聽完之後啦，你有冇嗰個同感覺得我好慘啊？我梗係有覺得你好慘啦。係。即係。你有冇嗰個畫面喺度 channel 到當下嗰個畫面同埋嗰個心情係點啊？盡量都唔好啦，盡量都閂門㗎啦，唔去感受嘅，係啦，因為都真係唔關我事嘅。係。咁但係咧，亦都有一個重點喺度咧，就係佢淨係指出有問題，冇真係好幫到你一個解決方法啦。咁呢樣嘢其實咧，我即係以前啦，譬如有啲去某啲睇八字嘅師傅，可能大家都有去睇八字啊、紫微斗數嗰啲，即係有時佢會同你講：喂，你呢幾日會有大劫啊！你話點算啊，師傅？冇㗎啦，喂，認咗佢啦，咁樣點啊？咁即係唔得㗎嘛。咁但係呢樣嘢咧，就正正係令到我之後咧幫人哋做開牌做占卜嘅時候咧，我成日都會記住呢一樣嘢啊！我好唔中意你同我講我食屎㗎啦，但係冇㗎啦，你食啦咁樣，我好唔中意。所以咧。所有嘢咧，無論做占卜定咩都好咧，我會話：誒嚟緊嗰個照而家咁樣去睇咧，嗰個 trend 咧就真係唔係幾好啦。咁但係如果你想改變嘅話，可以做啲乜？即係我會介意呢樣嘢多啲啊，因為我會覺得你改變心態，或者我幫手去收信息又好，點樣都好，去令到大家去改變咗個心態，你咪有得揀咯。但係因為其實成個劇情裡面咧，佢最後有幫你嘅，即係罩住你。係。咁但係。我有陣時我都會再反思，如果你第一、第二堂嘅時間或者鬧你嗰陣時間咩氣場所有嘢，嗱，姑勿論呢啲究竟係真定係假，冇人知啦。你而家睇我嘅氣場乾唔乾淨啦？我唔睇人氣場。哦，sorry，點解嘅？因為我覺得睇氣場冇意思啊。哦。因為你嗰刻嘅心情已經影響咗你氣場。係啦，嗱，我亦都係咁樣諗，所以其實咧，我覺得我冇特別去睇人氣場，我都係咁樣，因為點解？因為你會變啊嘛，係啊，好易變。同埋坦白講，我睇到嘅嘢究竟係我真係睇到啊，定係你想俾我睇到啊？但係其他嘢會顯化到你睇到嘅嘢係啱定係錯咧？所以後期我會發覺一樣嘢，就算即係個別例子啦，我諗下，就算你話你睇到我啲乜嘢嘅話，我都會抱住一個半信半疑咯，即係唔會完全相信。其實本身我都唔完全相信㗎啦，不過既然劇情要發展到咁嘅階段。然後咁我唯有咁樣去經歷一下啦。其實你問我喺呢個段劇情裏面係咪完全投入呢？表面上我都覺得似投入嘅，但好彩呢，我自己嘅人生嘅生活裏面呢，我好正軌地做緊我要做嘅嘢，譬如我嘅工作啊，我嘅跳舞啊，我唔會因為呢一樣嘢有影響嘅，或多或少都有影響嘅，但唔會佔大部分咯。所以點解有陣時我哋會話你一定要喺一個好穩定嘅狀態之下，你有陣時先去上呢啲堂或者見唔同嘅老師，因為其實可能嗰個老師都唔係出於有心話你污糟或者黑㗎，但係可能如果你唔穩定，你就將呢一個字眼就放大咗㗎啦，跟住你就會做嘅嘢，跟住落去嘅嘢，你就可能都係一個焦慮啊、不安啊、疑惑啊，好多問題嘅情況之下去做啊，所有嘢。咁但係亦都咁樣講。好多時候有啲學生上身心靈咧，都好想聽老師俾嘅意見，同埋幫佢批一批嘅。你有冇多啊？正常嘅，因為呢個亦都係源自於大家對未知嘅好奇啦。但係同時又可能覺得自己未係好收到信息喎，咁樣所以就想即係一個收信息清晰啲嘅人，可以話俾佢知啦。咁但我覺得問係冇錯嘅。但係如果你真係咁唔好彩遇到唔係咁好嘅老師嘅話，咁可能你就會俾人呃啦，係，我都聽過好多係，就係因為正正處於人生嘅低潮，好想揾答案，好想揾出口，冇錯嘅呢樣嘢，咁所以接觸咗身心靈都 OK 嘅，但係你好彩就遇到好嘅師傅或者老師，唔好彩嘅就落入壞人嘅手中，咁咪一路勾住你啦，吊住你啦，咁咪俾人呃到一個點，你突然之間清醒咗嘅時候，你咪會識得分辨，哦，原來咧。我就係要學習翻自己要有 say 嘅喎，原來我都要學習翻權威講嘅嘢，我都應該要自己分析一下，我係合唔合適嘅喎，唔應該即係要學習翻，唔應該所有嘢佢講一就我就跟住一，佢講二我就跟住二咯。係啊，同埋我覺得
即係老師嘅權威性固然都係重要啦，有陣時候，但係你都要好了解到呢個老師同你之間嘅互動啊、教學嘅氛圍啊，同埋佢對於同學之間係有咩關係啊，即係佢點樣對佢嘅學生啊，所有嘢。其實有陣時候咧，我上咗年紀啦，呢個只不過係一小撮嘅故事啦，跟住都仲有好多好精彩嘅故事發生啦。跟住我都覺得我自己好叻嘅，因為我都翻返去欣賞自己嗰面，同埋其實我又會咁樣諗。咁當其時佢講我嘅嘢，到而家其實又好似冇特別發生咗啲咩唔好啊。同埋頭先我哋一路講嘅就係原來最終係去到直至到你醒為止。係啊，即係原來你醒咗，或者你唔再受佢牽引住，可能件事就冇再發生，或者已經完結咗咯喎。而唔係話你可能要不斷揾方法去做啊所有嘢。同埋有陣時候緣分到咧，自不然會有人去幫你去做呢樣嘢。但係我哋一定要抱住一個心態，就係你要相信你自己嗰個能力咯，同埋你處於高頻率咧，就會有一個高頻率嘅老師過嚟幫你咯。咁當然，我覺得我遇見呢個老師都屬於我低頻率時期嘅。雖然我工作上 OK， 但可能因為嗰段係疫情嗰段期間咧，工作唔多。然後又多咗好多時間，咁多時間可能又會諗自己嘅方向啊，有啲迷失啊，想揾下自己有冇一啲可以點樣再好啊，例如好嘅係點樣可以賺多啲錢啊，或者係點樣可以再順利啲啊，因為你疫情下你大家都停咗好多嘛，咁所以可能亦都有因為你有呢一種嘅渴望啊，咁所以變咗有好多罅隙俾到一啲非純光嘅一啲能量進入，而呢啲能量就顯化到呢啲劇情出現咯，係咪會咁樣啊？都會㗎，同埋即係嗰啲非純光就好似一個犯罪集團咁啦，我形容一個犯罪集團。咁佢哋既然有嗰堆咁樣嘅扯線公仔嘅頭目，咁然之後佢哋睇中咗你哋咧，就加上卡埋各樣嘢，就神推鬼拱，你哋就會堆埋一堆啦，咁然之後就可以開餐㗎啦。咁其實有時啲非純光佢又唔係，即係佢未必會係為你帶嚟好大嘅傷害或者家破人亡，因為要家破人亡都係要 karma 啱先得嘅，唔係話佢想做就做嘅。咁但係可能佢哋最叻喺你身上做一樣嘢，可能就係嗰段時間令到你溫溫頓頓咯。係啊，同埋。即係咁樣講，當你溫溫頓頓嘅時間，你之後所做嘅決定有機會都係亂同埋錯噶嘛。係啊。咁結果咧，其實佢唔需要即刻整死你㗎，即係可能咧，佢只需要幫你播下一個種子，喺你一個最弱勢嘅時間播種子，令到你不斷自己喺度發埋一啲唔好嘅一啲卡瑪又好。因為你其實當你做一啲選擇咗一啲唔好嘅一啲嘅結果嘅時間，其實一路會產生唔好嘅因果噶嘛，咁由得你喺跟住落嚟繼續碌落去下邊嗰個位置咯。咁對佢哋嚟講，當然我哋唔係要為而家好抽離，又要即係光咁大戰啊咁樣，只不過係邏輯地咁樣講嘅就係保持住自己嘅穩定性，揾一啲自己適合嘅方法，甚至乎不過亦都好得意，有陣時你唔夠膽同你會同身邊啲人講嘅，但係啲身邊啲人覺得你好似唔知道做緊咩，傻傻地咁樣，走啦，仲上啊，係啊，走啦，仲去上呢啲堂，傻嘅你都仲要俾錢人哋，你俾我仲好啦咁樣，咁但係就係 karma 咯。咁但係陣間不如我哋下一次講下關於因果呢一樣嘢，再滲少少故事俾大家聽啦。好啦，下集見。